隻烏龜爬爬爬，兩條魚啊游啊游啊游，三隻大龍蝦游啊游啊游。龍蝦點會係游啊游啊游啊？應該係跳。三隻大龍蝦跳啊跳啊跳，四個小妹妹笑，哈哈！好啦，爸爸要落水啦，你一個人喺岸邊玩，唔好行咁出啦，唔係跌咗落水俾大龍蝦捉咗你噶。如果大龍蝦捉我嘅話，我就食咗佢。你食大龍蝦，妖怪就食翻你。呢度冇妖怪噶。冇妖怪？你睇下水裏邊有咩啊？哈哈，係我啊！唉，冇事冇事，玩下咋，睇住啦。道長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呢度有少張銀兩，同埋2條千年鹹魚，請道長笑納。唉，多謝。身為修道人士，志在濟世為懷嘅啫。呢啲咁寶貴嘅嘢，我係唔會要噶。各位，而家妖怪已經捉到，至於點樣處理，悉隨尊便。打死佢！佢唔係死咗嘅咩？再打死佢！報仇！報仇！我要報仇！搞錯晒啦，佢唔係兇手。佢只係一條魔鬼魚，生性純良，性格積極樂觀，人品相當唔錯，不過係大條咗啲啫。你係邊個啊？你再係未睇到嘅大乘佛門弟子陳元莊，係降魔伏妖嘅驅魔人。魔鬼魚我哋知道，邊有咁大條噶？道長話係妖怪附身。村長，你睇，佢其實唔係你哋要揾嘅妖怪。一個好爸爸俾妖怪殘殺，無辜嘅受害者家屬痛不欲生。你仲講埋啲咁嘅說話，你個仆街！大家聽我講，
你哋要揾嘅妖怪仲未出現啊！收聲！你有冇死過老公？大嫂，其實我冇老公㗎。你有冇死過老公啊？大嫂，我呃你做咩啫？我真係冇老公。打死佢！呢條魚係無辜㗎，妖怪仲喺水裏面，大家千祈唔好落水啊！簡直鬼話連篇，分明就係妖怪嘅同謀，吊起嚟燒死佢！大家聽住，呢隻妖怪俾我打死咗啦！呢度絕對安全，大家可以安心落水啦！去啦！落水啊！冇事啊，好安全啊！你睇，安全啦！啊，真係安全啦！安全啦！上岸就安全㗎啦。係啊，大家冷靜，上咗岸，我哋就安全啦。哇！梁生，快啲走啦！走啦！喂，俾翻啲錢嚟！喂，做咩你？喂！乜你咁大隻股啊？你我開乜嘢啊？咪同你收一隻咯，我點做嘅隻得啊？咁而家點算先？你定啲嚟，我哋嚟咁高冇事㗎。咁有幾高啊？好高啊！你睇睇啊！大家唔好喐啊！下低就冇事㗎啦！你哋唔好跑，下低，揸細聲啲啊！千祈唔好喐啊！
唔好喐！木弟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呀！小妹妹，唔好過去啊！長生！
使下佢。喂，道長，道長，道長，你踎喺度就啱啦，快啲幫幫手！你放手！佢喺水裏面，我哋吹佢唔上嘅，佢有本事彈佢上岸咧，咁我哋就發達啦！你再唔放手，我就打死你！我發誓，我真係會監生打死你，好殘忍㗎！多謝道長。處理，我係專業嘅驅魔人。孩子，為何你這麼壞？欺負欺騙，為何你做出來？學會做好小孩，相親相愛，關懷就在心中充滿色彩。乖乖，你快回來，我懷抱一直為你打開，乖乖要真心悔改，你永遠是我最愛的小孩，乖乖你快回來，要努力學習為了未來，回頭做孝順的小孩，換來人性都是善良像小孩。你都係驅魔人啊？係咩啊？驅魔大典。咩大典話？
兒歌三百首，佢能夠喚醒妖怪內心嘅真善美。人之初性本善啊嘛，加上我誠意嘅演繹，希望大家會喜歡。邊個話㗎？我師父，你信啊？你信唔信都好啦，總之我信。哼哼。呢啲僆仔嘢咧，其實我都幾中意㗎。大家睇下，佢先係真正嘅驅魔大師啊！唔使咁點啊！多謝啊！以後有咩事就講我得㗎啦。講咩謝啫？唔使客氣啦，俾錢得㗎啦。俾錢俾錢俾錢！啲錢就嚟啦。師父，玄奘，師父，我又失敗咗啦。我知道啦。今日你喺河邊撞到嗰隻水妖，原本好善良，佢喺河邊為咗救一個細路，俾村民誤以為佢係拐子佬，監生將佢打死之後棄屍河中，任由魚群同野獸食其肉飲其血，佢怨恨難平啊！化為半魚半獸嘅水妖，翻嚟揾村民報仇咯。師父，我有一個問題，兒歌300首真係咁厲害咩？你點解要咁問呢？我只係好想好似其他驅魔人咁，用最簡單嘅方法除妖。一刀殺並唔係驅魔嘅真正道理，你要謹記我哋嘅驅魔理念。魔之所以成為魔，係人嘅心為魔所侵。我哋要去除佢嘅魔性，留住佢嘅善性。兒歌300首就係要喚醒人嘅真善美，抑壓人心目中嘅魔。誒，你唔會對我哋嘅理念有懷疑啊嘛？冇，我只係懷疑自己嘅能力。你已經盡咗力啦，你唔係救咗個蘇蝦仔啦咩？我其實可以救更多人。但係我真係冇辦法。師傅，你睇唔到個姑娘仔得4、5歲咋？但係我真係救佢唔到啊！係我害死咗佢哋啊！害死咗好多人啊！師傅，我咩都唔識，你係咪揾錯人啊？我冇揾錯人，絕對冇揾錯人。你只係仲爭啲多啫。咩啲多啊？就係嗰啲啲多咯。當你修行成功，你自然會明白。到咗嗰陣，你就知道兒歌300首真正無窮嘅力量。你去啦，努力啊！師傅，唉，知噶啦，努力努力。師傅啊！走啦！點解冇人呢？咁我哋就可以好好咁單獨相處啦。師兄，認命啦！我哋已經冇退路噶啦。師妹，冷靜啲。望住你，我又點能夠冷靜落嚟啫？咁咪望啦。咦，衰到死！
歡迎兩位大駕光臨嚟到我哋高家莊，兩位請，兩位嚟得正係時候啊！而家啲客人咧仲未到，不過唔使幾耐咧，呢度咧就爆晒棚噶啦！而家就等細佬專程為兩位介紹下本店嘅鎮店之寶啦！睇嘢啦，呢啲就係我哋每日新鮮出爐嘅馳名燒豬。愛翠來遠，肥而不膩，點會有咁好食嘅燒豬嘅？係啊，呢度嘅佈置都幾有特色。你睇嗰個燭台幾咁靚，但係都冇師兄你咁靚啦。你淨係留意我啲容顏嘅啫咩？你咁膚淺嘅你？試問有邊位女子唔中意靚仔喎？咁你就嬲啦！俾我睇下啦，睇下啦，睇下啦！哎呀，我就俾你睇到爆，睇到死，咁樣得未啊？你點解仲未死嘅？兩位客官，本店嘅燒豬質量掂唔掂啊？太好食啦，係咪你整㗎？唔係，係我哋老闆珠江店，人稱玉郎珠江店。香味俱全，原味。公子，你整嘅燒豬點解咁好食嘅啫？喂，人哋問你嘢啊，你喺度跳舞，太冇內涵啦！師妹，我哋走。公子，你坐低啦。人哋仲有好多嘢要同你講㗎。師妹，快啲乖乖地跟我走，唔係師兄就唔再俾你睇我嘅容顏㗎啦。真定假啊你？係我就燒炮仗啦。唉，我開玩笑啫嘛，我怎會捨得讓你難過啫？喂，你嚟歪塊面啦喂！我而家已經好難過㗎啦。衰到死。公子。你係咪覺得我唔夠靚啊？咁你點解唔同我講嘢啊？哎呀，你同我講句嘢啦！求下你啊，同我講一句啊！歡迎嚟到高家莊，客官你真有眼光，我哋呢度咧食得好，裝修又好，啲客都好中意噶。你睇下呢個燭台幾有品味，係咪一種好浪漫嘅感覺咧？你睇我哋有咁多回頭客，你就知道我哋啲飯菜幾咁好食啦。嚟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嘅鎮店之寶——馳名燒豬。
呢味燒豬啊，外脆內軟，咬起上嚟真係非常咁香脆可口，保證客官你啊食過一次再翻嚟幫襯啊！客官，今日好多人喎，你等一陣，我同你揾個位嚇。揾到位啦，你跟我嚟啦。我係驅魔人，你現形啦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喐手係嘛？好啊，係你逼我噶，唔好怪我啊！小姐使唔使幫手？要。點幫？死開！好。溫柔少少啊，唔該。你啲小白係完全冇料到，你自己出嚟啦！出嚟！出嚟啊！
你好啦，你有咩幫到手？主要嘅元神已經俾我打到上喉嚨，快啲用個女絕佢出嚟！好。用咩絕啊？用嘴啊！你意思係話用我個嘴將佢個嘴裏面嘅嘢啜出嚟？唔係點啊？好。你估有冇其他辦法咧？快啲啦！我頂唔順啦！假設我捉住佢，你嚟啜，有冇咁嘅可能性咧？你老豆，你唔好再狂我媽啦！如果唔係，大家諗住一齊死啊！好，我得嘅，我掂嘅，我啜啊！對唔住，我唔得。佢會唔會追上嚟咧？應該唔會，佢都受咗傷。你冇事啊嘛？冇嘢，小意思。過嚟幫我，佢冇人不拘小節，幫我撳住個穴位。誒，剛才隻豬妖好厲害喎。梗係啦，佢係我哋獎金最高嘅，你唔係都想分翻份嘅咩？我唔係為錢，我只係想為老百姓出翻一份力啫。就憑你啊，命都唔要啊？咁我真係冇諗咁多喎。不過你呢件武器真係犀利啊！無定飛環，我哋家傳嘅騷擾法器。無定飛環，你都受咗傷喎？吓？流鼻血啊！受咗內傷啊！在下陳元莊，敢問小姐尊姓大名？小線段，段小姐，多謝你剛才嘅救命之恩。多謝我啊！段小姐，段小姐，女仔眯埋眼真係要你錫佢啊嘛，唔好扮。唉，元莊，你又好啦。咩咁好啊？溝女喎。喂，你小心啲講嘢啊！你邊隻眼見到我溝女啊？你對男女之間嘅事點睇啊？男女之間嘅係小愛，同我一啲關係都冇。我係為世間嘅大愛而修行嘅。想食嗎？我唔想。師傅，你咁樣唔係咁好，咁係有違清規嘅。我心中冇鵝髀，食咗都冇所謂。你心裏邊想食，把口就話唔想，就係差呢啲啲多咯。喂，你做乜食我隻鵝髀啊？俾一錢未啊？冇錢。冇錢！你光頭佬，你同我企喺度！俾錢你同我企喺度，你唔走啊！師傅，乜你一早就知道豬妖嘅事啦？
呢隻豬妖原名叫朱光烈，生成同豬一樣咁醜，但係就非常多情，對佢老婆痴心一片。但係佢老婆嫌佢樣衰，同一個靚仔通姦，仲串謀用狗齒拍將佢打死。佢因愛成恨，積怨成魔，誓要殺盡天下所有愛慕靚仔嘅女人。原來佢身世都係咁可憐嘅。師傅，面對咁強大嘅妖怪，我唔得噶啦，不如你出馬啦。好啊，但係我最近好忙，要對付如此厲害、妖惑人心嘅妖怪，你要有膽去揾一個比妖怪更厲害嘅黃中之王，佢或者會教你收妖之道。佢係邊個啊？就係俾佛祖壓喺五指山下500年嘅孫悟空。孫悟空？師傅，佢只係一個傳說，冇人見過佢噶噃。其實好簡單，你去到五指山下會見到座老廟，廟前有一個佛像，高1300丈，闊256丈，孫悟空就喺嗰度。真係咁簡單？高1300丈，闊256丈，盲嘅都睇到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上路。仲有啊，呢隻孫悟空兇狠狡詐，陰險毒辣，怨恨極深，你要小心啊！我憑咩叫佢幫我啊？憑你嘅智慧，仲有呢本。哎呀！咁妖氣彌漫嘅地方，仲話唔係驅魔人？你係咪驅魔人？等陣，佢係我相公嚟噶，我哋兩個因為嗌交，我走咗出嚟，佢出嚟揾我嘅。你哋誤會咗，誤會晒，真係噶，佢係教音樂嘅。你嗰本歌書攞出嚟俾佢睇，快啲啊！你睇邊度就空啦？係數不數目全部晒，咁咪去睇。好，為咗證明你哋係夫妻，你就喺呢個洞房啊！你哋想點啊？你哋究竟發生咩事啊？而家洞房，快啲！洞房，就算我哋兩個係夫妻，都冇可能喺大庭廣眾之下洞房啩？我死都唔會同佢洞房噶。你死都唔肯？你以為我好想啊？唔使！唔好打佢，唔好打佢，動！我動。你得嘅，望住我，你掂嘅。Yes， 我咪隨緊咯，你怪咩啫？今次死緊啦，我哋。好啦，做啊！再唔快啲，就輪到你哋！你哋呢班禽獸，你哋濫殺無辜，你哋簡直太禽獸啦！你哋收噶啦，冇計啦，你哋，除啦！豬狗不如啊！你哋，你啊！俾我幫你。
餐廳洞房啊？你哋夾埋㗎？唔玩啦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！唔玩啦！唔玩！點啊？順利嗎？順利。一日都係你，你睇你血噴到，你就噴，你就噴啊！壞咗，機故障啊！呢啲乜廢柴！債主識路。債主，你到底想點啊？我仲可以點啫？我都已經係你嘅人啦嘛。咩我嘅人啊？你唔記得咗你嗰日又錫我又摸我？咩啊？又摸又錫。債主女俠，如果當日我有冒犯嘅地方，我可以向你道歉。我其實就係一個普普通通嘅驅魔人，我有我嘅理想，我就係為咗世間嘅大愛而活嘅。男女之間嘅小情小愛，我係唔會去諗。不過同你講咁多，你都唔會明嘅。我都係驅魔人，我可以理解嘅。咁咪好咯。但係我都有個小理想，就係揾到個如意郎君同佢一齊組織家庭，生個小寶貝，然後簡簡單單咁過生活。嗰個人就係你。黐孖筋！債主，點樣處置佢？帶走！放我出去！我好急了啊！債主啊，呢條友揸住本兒歌大愛小愛咁樣呃細路，一睇就知佢係啲奸淫婦女、拐賣兒童啲無恥之徒啦！債主，你家咗謝啦！我咁嘅質素都吸引唔到你，我條粉腸我睇見你，我好心痛啊！邊粒係你個心啊？呢兩粒係面。其實你都做到咁啦，佢都仲唔領情，真係有啲過分。唔係有啲過分啦，你太過分啦！老生你覺得咧？我覺得咧，喂，大佬啊，你攞開條血先啦！呢條血壞咗，除極都除唔到，你幫幫手啊！係，坐翻低。我覺得咧，我剛剛死嘅時候，根據佢嘅反應，說明呢個人係有同情心嘅。不過咧，我啲血都噴到放煙花咁，佢都睇唔出，證明呢個人嘅智力係有啲低下。講白啲，佢就係一個低能。咁你覺得你同佢邊個低能啲？係佢，肯定係佢，係嘛？四妹啊，你真係覺得掃掃門都唔領情，係咪有啲過分呢？係有啲過分，不過呢個都係佢個人之處，咁樣先顯得佢專一，唔會朝三暮四。姊妹就係姊妹，唔似嗰班臭男人。其實佢又真係幾甩皮甩骨下嘅，不過既然你中意咯，我都實會支持你噶。錯，佢比我哋任何一個人更加勇敢。雖然佢個樣好似樣樣都唔掂，但係佢夠膽攞住一本兒歌落地獄打妖怪，仲唔係為咗名利喎？佢先係真正嘅大勇之人。係啊，我明啦，有冇？我明啦，我知啦，係唔係？我明，但係佢唔中意我。唔會嘅，佢一定中意你，但係你唔好咁硬至得噶，你要展示一下女人嘅體態美。嚟，試下。唔係咁樣，不如你試下咁啦。嗯，我唔識，唔緊要。聽話符，我做乜嘢，你就做乜嘢。去。對唔住，我只係想屙督尿，但係你唔放我出去，我只能夠屙喺呢度。喂，幫幫手啊！喂，躝開你噴到我啦！我想啫，都未屙，點會噴到你呢？攞個塞住佢啦！攞個塞住佢啦！你太過分啦！我可以忍住，我唔塞。我冇塞啊！咁就成條扯咗出嚟啦！咁就成條嘢扯佢出嚟啊！
你咁做仲有王法嘅？是但啦，你幫下我啊！咁多廢話。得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啦。死靚仔，你老實啲啊！如果唔喺債主面前，我招嚼你啊！我撲你個街啊！你咩事啊？夠膽你再條行呢你！我拍到咧。來攞！我等唔切啦！我一打死佢！你做咩啊？停手，唔好打啊！唔好再玩我啦！我話唔好再玩我啦！小姐姐，準備好啦！咪住！鐵血系統，鐵血系統，鐵血系統就係通過錘打將氣囊嘅空氣逼入管道，推動風車旋轉，帶動齒輪轉動，產生動力。佢將氣囊吹脹，重複整個過程，就可以產生源源不絕嘅動力。架車就喐啦。全速前進！大你，你小心啲好唔好啊？唔使掛住我。喂，醒啊喂！唔好啊，你唔好死啊！醒啊！仲捉你
差啲唔記得隻豬。喂，田南君，你為啥老是跟我搶飯吃呢？大家明明係跟住妖氣嚟到呢度，總之邊個先捉到豬妖，邊個就係第一驅魔人。啊，行了，別管豬妖了，要不然咱倆先幹一場試試。豬妖唔簡單，月圓之夜就更難對付。要捉佢，試問捨我其誰呢？我還以為誰這麼大口氣嘞，原來是空虛公子啊！人稱空虛公子嘅空虛劍法，天下無雙。我天殘腳係時候同你比一比高低。唔使比啦，我嘅第一送俾你哋。做第一係好空虛，好寂寞，好凍。你哋凡人，試問又點會明白呢？低調啲，花唔好抌啦。老細，唔係你叫我抌嘅咩？係咩嘅意思啊？家下我抌定唔抌啊？唔抌，唔抌都照收錢噶。我知道，其實呢，我係唔知佢講咩噶。哇，這4顆老頭你從哪拔的啊？荒山野嶺啊，抄到啲食人叫好彩啦！你做乜唔自己行啫？行路咪同你哋一樣。我空虛公子有自己嘅風格噶。你唔係空虛，係神虛。哈哈哈哈！喂嗱，你唔好玩嘢，你夠膽你再講多次啊你！嗱，呢兩個字識唔識讀？係神虛，唔係係空虛。我係神虛公子，唔係，我唔係空虛公子，我係神虛。一日都係你。嗱，我話你聽下，我細個個腎就唔係，我細個就好空虛啊！我本身個腎係強到咩咁噶？夠啦！你哋個個身懷絕世武功，點解唔聯手對付妖怪？而家俾佢走咗，月圓之夜佢會好犀利，到時啊生靈塗炭啊！你哋仲喺度爭咩名利？你哋簡直唔配做驅魔人。呢位乞衣係？我唔係乞衣，我都係一個驅魔人。睇得出，俾飯嘅。道不同不相為謀。費事同你講，講得好，我實在太崇拜你啦！我支持你，我同你一齊走。我走開，一日都係你3番4次闖我求佛之路，攞翻二哥3把手嚟。做咩啫？啱啱都好地地噶。我要二哥300手。二哥300手？有隻妖怪，有隻妖怪，快啲走，快啲走。咁多人。俾阿明好喎，二哥300手，好。你做咩啊？打？你打？你呢個廢柴！冇用，白痴，去食屎啦你！你唔好都要住下自己嘅衰樣。如果唔係我，你有命活到今日咩？你以為自己係乜嘢星星六百撇啊？驅魔人。
呢啲先至係我心目中嘅真英雄。靚仔，睇下幾時我哋一齊去飲下酒，傾下偈咧。咁低調啲，靚仔唔好叫得太大聲。做靚仔好痛苦嘅，你兩位甩皮甩骨，又點會明白呢？飲酒就免啦，唔啱直接嚟啊！我唔得閒。小姐，唔好理我。小姐咁啱嘅，去飲杯啊！先生得閒嗎？嗱，我從嚟未同男人約會過噶，呢次係我第一次，你要溫柔啲啊！我盡量係啦。你去到五指山下，會見到座老廟，廟前有一個佛像，高1300丈，闊256丈，孫悟空就喺嗰度。起身！我係嚟揾孫悟空㗎。我孫悟空啊！你就係孫悟空？齊天大聖孫悟空啊！孫先生你好，小姓陳，陳元莊。
陳生，先生，陳生，終於嚟啦，500年，終於嚟啦！先生唔好意思，有啲激動。坐。唉，陳生一表人才啊！阿孫先生都係，但只不過同傳說中好似爭咗啲多。係咁嘅。500年前，我仲係一個少不更事嘅馬騮仔。嗰陣同阿佛祖咧有啲嗌霎，唔係幾夾，就俾阿佛祖用大日如來真經打落嚟。我都意識到自己錯誤所在㗎啦，所以咧就將自己困咗一個咁細嘅地方啊！500年啦，我一次都冇出過去㗎。我就喺呢度認真研究大日如來真經嘅大道理。只睇下我已經將自己身體裏面嘅魔性全部消化排出體外，就連以前嘅妖樣而家都唔妖啦。所以咧，而家身體裏邊只係剩低真善美啊！所以話呢個大日如來真經真係好，真係妙，真係呱呱叫噶。孫先生，其實我今次嚟係仲有件緊要事想同你商量一下嘅。請講啦。我想請你教我一個降服豬妖嘅辦法。豬公鳥？係啊，佢妖性好大，殺人無數，我哋一啲辦法都冇。辦法唔係冇。呢個咧就係驅魔聖火令，係我喺天宮帶落嚟嘅，佢可以消滅一切嘅妖魔鬼怪。但係我唔係想消滅佢，而係想喚醒佢內心嘅真善美。咁咪啱咯，我冇話你知咩？其實佢嘅主要功能就係喚醒人嘅真善美啊！都係唔使啦，佢太貴重啦。貴重，一個幾毫子啊！唔好啦，唔好意思嘅。你攞啦！我話送俾你啊，你攞啦！孫先生，呢個其實係咪佛祖鎮壓你嘅封印啊？叫你攞你唔攞，即係睇我唔起啦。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花果山13太保你聽過未啊？我就係大佬。想當年我拿兩把西瓜刀，由南天門一路斬到落蓬萊東路，來回斬咗3日3夜，血流成河。我就係手起刀落，手起刀落，手起刀落，一眼都冇眨過。咁長時間唔眨眼，對眼唔會乾嘅咩？對眼乾又點？唔乾又點？同我講嘅嘢有關係咩？我只係好奇。你聽唔聽得明我說話嘅重點啊？我係講緊對眼會唔會乾嘅問題咩？即係咁諗，3日3夜唔眨眼，隻眼唔乾就……你老味，你咪再同我講對眼，你老味乾定唔乾啊？你老味啊！孫先生，冷靜。孫先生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話我殺人唔眨眼，你問我對眼乾唔乾？好，我就俾你睇下。你老味，你話你問我乾唔乾？對眼乾唔乾？乾唔乾？乾唔乾？呀，乾唔乾？睇到未啊？睇到啦嘛？睇到啦。仲有咩你攞晒出嚟？我全部同你打爛晒佢，你攞出嚟，攞出嚟啊！即刻攞晒出嚟！所以你啲年青人啊，冇辦法同你講道理嘅啊！你問我借嘢啦，咁我借俾你咯，我借到俾你啦，你又……孫先生，我攞咗出嚟啦。我唔識啦，多謝。你哋而家啲年青人輕佻浮躁，我個人認為啊，都係踏實啲比較好。孫先生，你要嘅嘢啊？你唔好再扮嘢，想食自己開。唔係喎，係你看我攞出嚟俾你打爛晒佢喎。頂你啊！放我出嚟！
又頓咗啊！佛祖啊，點解你仲係唔相信我啊？你話佛祖唔相信你，咁你相唔相信佛祖？如果你真係頓悟咗，佛祖一定知道，佢係唔會拋棄你嘅。你係話我仲未真正頓悟啊？唔需要喺呢一點上面糾纏嘅，只要你一心向善，就會有收穫。幫我收服豬妖，都係一心向善，除暴安良，回歸社會嘅好機會。想要我幫你，我唔幫。你知唔知呢500年我係點過啊？我連一條我最中意食嘅香蕉我都冇食過。想收服豬妖，就要先引佢過嚟。豬妖雖然俾佢妻子同奸夫所害，但係佢仲係深愛住佢妻子。佢中意喺月光之下睇住佢妻子跳舞。佢仲寫咗一首詞送俾佢妻子作為定情之物。咁就簡單，揾一個靚女喺一個月圓之夜，將呢首詞用歌舞嘅形式唱出嚟，咁豬妖自然就會嚟啦。然後呢？然後就交俾我啦。做咩？孫先生，你覺得我扮女人得唔得啊？陳先生請自重啊！對唔住，打攪晒。唔係，條蕉我俾佢嘅，攞嚟食㗎。哦，你做咩仲跟住我咧？我擔心你，所以咪跟住你咯。我喺上邊聽到你需要我幫手，咁我咪落嚟咯。邊個話需要你啊？你啱啱唔係話要搵個靚女咩？走開啦！我哋有正經嘢做啊！對唔住啊，孫先生。靚女喎。喲，咁識講嘢嘅。哦，我個人係咁嘅，有嗰句就講嗰句嘅啦。咦，面都紅埋啦。喂，老實講，紅啲仲靚喎。你咪咁老實啦。啊，剛才佢衝撞你，我代佢向你道歉。啊，呢個就當係賠禮啦。哎喲，點好意思收你禮物啫？誒，俾個機會咧。大家又唔係咁熟。1至3，2至10啫。孫先生，你就係咁樣嘅話，唔理你噶。你唔理我，咁我點算好喎？好衰噶，有人喺度啊！邊有人喺度啊？好啦，我哋去捉豬妖啦。誒，剛才小姐話你要幫我哋引豬妖出嚟，咁你識唔識跳舞啊？我淨識一隻舞。好，走，啊，走啊，落，起，啊，起，嚟，啊，試啊，屁股趌高啲，唔錯，小姐都冇跳得好啊！邊有啫？邊有你好啫？你好到呢？咁我真係再跳噶喎！好啊，我好想睇啊！誒，呢個人咁熟面口嘅？從前、現在、過去了，再不來。浩瀚落葉長埋塵都來，開始終結總是沒必應該。
天邊的你漂泊，白雲外，苦海翻起愛恨，在世間難逃避命運，相襯。我應該相信是緣分。孫先生，多謝晒你，今次你真係為民除害啦。應該嘅。749日之後，呢隻豬妖就會化成灰燼。我知道你有自己嘅除魔理念，所以呢兩隻妖怪就交俾你處置啦。多謝你嘅幫忙。你攰啦，翻去休息下。我唔係同你講個女仔搣埋眼就係想你食佢嘅咩？小姐，其實我都可以幫手㗎。孫先生，對唔住啊，我知道我以前對你唔係咁好，我已經改咗啦。我決定變成一個溫柔賢淑嘅賢妻良母，咁你會唔會接受我啊？你做咩？我決定同你共諧連理，隻戒指代表我對你嘅愛。你忙咩啫？我仲可以匿去邊啫？唔好理佢啦，你願意嗎？無端飛來日有三更嘅，永遠都除唔到噶啦。你做咩？我唔愛你，我唔要同你共諧連理。我除唔到呢隻戒指，我就唔要呢隻手指。我知啦，我以後都唔會煩你。本兒哥300手車咗3日，我唔係好識字，所以黐到亂七八糟。唔要啦。走咗啦。唉，真係可惜。小姐嘅身材真係正。你點知㗎？因為我有對眼睇到咯。我又唔覺喎。因為你對眼盲咗咯。孫先生，再次感謝你幫我告辭啦。唔住，咁快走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我有咩事？告辭。
陳生啊，今晚個月光圓唔圓啊？圓啦，圓就好咯。呢個洞口俾棵蓮花擋住，我已經唔知幾耐冇見過月光啦。你真係以為一條香蕉就搞得掂啊？蓮花先係瘋人，呢個先係我嘅真身。你幫我解封啦，我終於走出佛祖嘅掌控啦！你只係走出咗山洞，佛仲喺度，仲喺度。放低對手，阿彌陀佛，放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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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放低，放低，放低啊！咁我就送你件佛啦。邊個？傳說中嘅妖王孫悟空，乜咁細粒嘅？你咪睇佢細細，妖氣就從來未見過咁大。一百年難得一遇啊！真是不虧我沒吃飯就趕過來啊！你睇佢着到做大戲咁，好得意啊！但係佢想噬你咁，唔開心喎。不開心？我想跟你玩玩。誒，咪講過嘅咯，佢係我噶嘛。嗯，老規矩，邊個贏邊個打先。好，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嬲啦咩？低調啲，唔好掟啦。我嚟啊！喂，啱啱事情啊，我想商量。喺我面前扮咩野獸啊？始終都係一隻瘋牛，就應該俾人踩喺腳底下。今日就要你死喺我嘅天殘腳之下！
爛腳踩冇釘喎。我隻腳穿咗，我隻腳穿咗，係喎，穿咗喎。我隻腳穿咗，知道，睇到晒啦，叻啦，靜啲。穿咗啊！我隻腳穿咗。喂，邊個幫手啊？幫咩手啊？幫我拎開隻腳啊！早啲講啦，你做咩唔早啲講啫？早啲講咪得咯，可以講噶嘛，講啦。你又唔講，我起勢叫你講噶啦。幫我拎開隻腳。我梗你唔講啊！拎開隻腳。錯，同你玩得都幾開心。係咯，玩下啫嘛，好開心啊！我先告辭啊。到你啦！邊個要佢，我殺邊個！冇啊，走啊！夠膽搞到佢咁樣，你當我鬧㗎？快啲走啊！你唔係佢對手，我求下你啦！走！你條死呆仔啊！夠膽搞到佢咁樣，我都唔係善男信女啊！
次見到你就愛上你啦。好愛，我未試過有一日冇掛住你。1000年，10000年。我唔係同你講個女仔搣盲，就係想你食佢嘅咩？我將你最心愛嘅女人打到毛都冇條剩，你個佛幫到你啲咩？而家你痛不欲生，你個佛又幫到你啲咩？
莊，而家你對大愛小愛男女之愛又點睇呢？男女之愛亦包含喺所謂大愛之內，眾生之愛皆是愛，冇大小之分。有過痛苦，先知道眾生真正嘅痛苦；有過執着，先能夠放下執着；有過牽掛，了無牽掛。睇嚟你已經領悟到個啲啲多啦。你知道你嘅使命啦？眾生皆苦，解救人世間嘅苦難，普渡眾生嘅唔係我，而係天竺嘅22部經書。呢次西行取經，路上會有無窮嘅艱難險阻同妖魔鬼怪。佢哋3位各有所長，可以全天候海陸空貼身保護你。而家授予你袈裟同法器，從今日起你就係大乘佛法嘅弟子，法號三藏，上路啦！分开不能再
爱，难道这是上天？